người đúng chưa?哇！我哋到福岡啦，好快啊！個半鐘頭機啫。係咩咁快咩？我以為要2個鐘添。下次去上海轉機嚟福岡好啊！食完中菜可以食日本嘢。我哋呢個屋台通非常多人排隊，呢度對住個河嘅，非常之靚。呢個食拉麵啊？前邊啊？5 minute。哦 OK。いいですね。有咩食啊？我哋有明太子啊。仲有咧？諗住食咩啊？呢個係咩嚟㗎？牛嚟㗎喎。下一個仲唔係當我？嘢食都叫咗啦。係。哇！好多人啊！記得咗嗌關東煮我哋。係啊。餃子啊！我哋試下先。阿媽單手搞唔掂。嚟。係啦。哇！好似好好食咁啊！你試下先啊，快啲。我啊。係啊。哇！好好食啊！好熱啊！熱辣辣啊！係啊。好啊。好喎。好味。點解佢呢個關東煮冇蘿蔔嘅？你應該頭先唔嗌。唔係因為佢係3個、5個、8個咁樣啦，因為我哋頭先嗌得太多嘢咧。佢係咪冇蘿蔔啊？你睇下。有啊。有咩 ？Oh my god！ 咁點算啊？可以加蘿蔔。可唔可以嗌一個蘿蔔？可以，咁應該問下佢。好味嘅。我中意食呢個。又嚟啦！雞翼啊呢個明太子雞翼啊，不光明物啊明太子。係。我要食一個先。裏邊釀咗明太子嘅。係啊，我覺得佢唯一一樣嘢就係張台太窄。即係你嗌超多嘢嗰陣時，你真係有啲困擾嘅，你明唔明啊？我啲試下咬一啖睇咩環境先。其實我好肚餓啦已經。好熱啊！哇，佢爆汁嘅。嘢幾好食喎。係啊，佢個餃子都好食啊嘛。係咪？又熱，熱辣辣嘅喎。樣嘢都夠熱。但係留意翻而家得幾度啫，我哋坐喺條街度咁樣食飯，其實都真係好鬼死凍㗎。哇！呢個明太子蛋啊！哇！佢裏面都仲有明太子啊，熱辣辣啊！轉頭先，呢個係咩炒麵啊？係，試下先。哇！呢個蘿蔔啊，媽咪快啲吃下，又係熱辣辣㗎。凍冰冰。呢個佢推介嘅麵嚟㗎，等我試下先。好窄啊！我好想影到我自己嘅，但係係好難影到啊！好得意喎呢個麵，阿媽你可以試下呢個麵。我食蘿蔔。哇！哇！我哋都係唔可以嗌咁多嘢食，我哋唔係嘅大佬。我睇。呢個全部都係雞嚟㗎，但係唔知咩啊？有乜嘢啊？唔同部位啊，雞腎啊。唔知喎。雞皮啊。佢爆汁嘅幾個。呢個蛋好似好好食啊！好好味啊！呢個蛋啊，好緊嘅喎。哇！呢個船咁快嘅，我哋有冇得？係。
The next day. 揸車去食嘢咯我哋而家去食木村拓哉都食過嘅壽司，喎，咁犀利，喺博多揸車去差唔多40分鐘度啦。我哋而家上咗高速噶啦。咁遠嘅咩？係啊，我唔同你傾住啊，揸車專心啲啊。好啊，專心揸車。哇，我哋嚟到啦，有免費泊車，呢度非常好啊！我哋快啲入去先。有咩食噶？有好多嘢食喎，而家係話呢度係一個魚市場嚟嘅喎。哇，新鮮嘅魚喎！食咩好啊？食咩好啊？三文魚啊，有冇 uni 咧？冇冇冇咩？冇啊，媽咪佢呢度一半係買外賣啦，跟住另一半咧係堂食嘅，就喺呢度嗌。咁我哋食咩好啊？食個刺身啦，好啊，呢個哇正咁鬼喎，平嘅2000幾 yen 啫喎！呢個正喎，佢呢個人氣 No.1 喎，仲有隻大蝦蝦喎。好啊，要埋呢個啦，跟住咧壽司啦，壽司呢兩個好似好好食咁樣喎。啊，呢個特盛壽司啊，一日限定10份㗎咋。唔犀利，係啦，呢個一定要嗌啦，咁樣。好啦，就咁啦。哇！呢間壽司鋪好新鮮啊，好豐富啊！呢間餐廳咧，木村都嚟介紹過，我哋快啲試下。你想食咩啊？我想食三文魚啊，咁你食三文魚喺呢度啊？加啲華沙比先，哇！我梗係食呢個啦，啦幾緊要。哇！好味啊！我睇個拖羅毛巾㗎，好鮮味啊！好新鮮啊！我試下個湯螺先，好肥美啊！係喎，大拖羅嚟啊！呢個係係啊，乜嘢啊？好嘅，冇筋啊，真係，好緊要呢個。呢呢個個湯咧，裏邊係有魚㗎，呢個麵豉湯。我試下先。佢連麵豉湯咧都好有誠意，好味啊！哇！佢個魚湯好食啊，啲魚好滑係嘛？好啊好新鮮啊！好好味啊！好食啊！仲有海膽添啊！我啲試下先。I see，我哋要扮日本人係嘛？好鮮啊，係嘛？難怪木村都要嚟，好緊要呢個。好新鮮啊！幾大隻蝦媽咪，好緊要啊！要肢解佢。新唔新鮮啊？好新鮮啊！呢度啲嘢真係，佢全部都好新鮮啊！係，佢除咗有魚生賣之外咧，仲有啲生果同埋蔬果賣，佢仲係本地嗰啲農場拎嚟賣嘅。咁犀利咩？係啊，買一個嚟食下。好啊，買包呢啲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呢個奇異果嚟㗎。咁大個嘅奇異果嘅，係喎，佢真係農場嘅農作物嚟喎。其實呢個都幾大喎，買一個試下咯，你中意食奇異果啊？佢仲有士多啤梨。但我哋聽日去士多啤梨園，我哋唔好買住啊！係啦，買呢兩樣嘢啦。好啊好啊，你唔買個大嘅試下？啊，你細嗰啲個個都有，買個大嘅試下嘛？你細嗰啲喺香港都有啦，你咁大個奇異果，你有冇見過啊？咁買個大嘅啦。係咯，好啊，
買個大啦，82 yen 就平成咁幾蚊咋？哇！呢個菜先抵啊！呢個菜好平啊，咪係啦，幾蚊啫喎，真係。買咯，拎翻去。個蘿蔔都抵啊，哇！蘿蔔80 yen 咋3蚊你知唔到嘅。知超市咧一定有100 yen 以上嚟？走啦，哇，好凍喎，仲落雨添啊！有少少雨粉喎。我哋去 Aeon 買嘢啦。而家係啊，好啊，我哋頭先咧食完壽司揸車過嚟咧，10幾分鐘就係 Aeon 噶啦喎。係啊，我媽已經開啟呢一個購物嘅模式啦。我哋頭先買咗好多衫，已經擺咗喺車。樓上咧就有 GU 啦、Uniqlo 嗰啲大牌子。應該我帶你去一間鋪頭，任你買，唔使睇價錢。咁犀利！哇，好得意喎！我要 Hello Kitty 蜜茶，我上次撳呢個 Hello Kitty 蜜茶出嚟，唔係 Kitty 㗎，媽咪。係咪㗎？等我試下先。我都話唔係 Kitty 嚟㗎啦。你睇下，我真係上次都係嘅，我上次都係撳咗呢啲字出嚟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唔得，我要買多支睇下咩環境。啊，你俾我撳，你撳，我一定要入呢一個，好緊張添我。 OK 啦 OK 啦，OK。我撳呢個。好嘢喎！耶！你唔 lucky 啊你？快啲行啦，帶你去間鋪頭啊，任你買嘢，咩嚟睇價錢，咩？一陣間你就知，快啲行啊！但係咩我去啫？唔係你次次嚟親日本都要行啫嘛10蚊叫10億，而家都唔係叫10蚊店啦，而家香港都要12蚊啊，加到好耐啦，你知唔知？咁啊係，但係叫慣咗。好，我哋而家去Dyson嘅100 yen店啊，睇下佢有咩買先。有咩買咧？哇，好多嘢買喎，睇下先。隨便買係咪？呢個佐賀牛好似幾好食咁喎。係啊，5等級啊，係咯，9州嘅喎。買唔買？呢個煎牛扒嘛，賣牛扒咯。呢個都可以買嚇，梗係呢個5等級靚啦。黑毛和牛喎，幾緊要啊，真係。都係700幾 yen 嘅，呢個幾鬼平。我呢個900幾啊，我呢個我揀嘅，呢個雪花布均勻幾啲啊。咁均勻，大佬。好啊，阿媽買咗咩啊？買芽菜啊，芽菜有益啊，嚇又平。係啊， ，OK OK。誒買菇，買啲菇菇，買冇蓉菇啊。冇蓉菇好咩？係啊，哇！呢個菇好似幾得意喎。我哋試下呢個菇啦，都冇食過呢個咩菇嚟㗎？雙槓菇啊，係咯，都係菇類，福岡縣先有㗎。買呢個試下啦，都好。冇蓉咯，係咯，冇蓉啊嘛，係啦。呢個都係冇蓉喎，咁有咩分別啊？細包啲嘛，我細包同大包，因為買包細嘅咧。哎呀，咁你早知今日買蘿蔔啦嗰度。係啊，嗰度抵啊，好多湯包喎。媽咪啊，我哋都係唔好食 sukiyaki 啦，我哋買呢個五郎嘅湯包翻去試下咩味啊？都好。呢個係咩湯嚟㗎咧？應該嗱，我識呢個字魚鍋，即係魚味嘅。OK，可以。好的，孤獨的美食家。好啦，行啦。呢間咖啡咧，我好中意嘅，次次嚟日本咧都會買，同埋呢間鋪頭咧，佢好似好香喎，好特別嘅雜貨鋪咁樣啦，好多唔同嘅醬料賣嘅呢度，其實係喎。之前咧我買佢嗰個嘅
炭燒咖啡佢好似已經磨晒，你可以揀任何嘅咖啡叫佢磨豆，或者你可以直接買豆都得嘅呢間嘢。啲咖啡味真係好濃。係啊，呢間嘢真係非常之正。整咗個油炆筍先啊！呢個係福岡原產嘅筍啊！哦，好啊。將佢切條先。個筍好似好好食咁喎。係啊，好新鮮，好脆。係咯，我見你切嗰陣時冇筋㗎喎。好嫩啊！係咯。同埋咧，佢已經處理好啦，所以唔使再洗一洗佢就搞掂。日本啲嘢就係方便。係啊，好方便。煮得㗎啦。係啊，煮得㗎啦。開中火，跟住落油。啲筍咧就要落多少少油，佢因為好索油嘅。跟住落筍，炒一炒佢，炒香佢。跟住落2茶羹嘅糖，因為呢個餸咧係帶甜嘅。豉油2湯羹，個筍咧出咗好多水分，咁啊唔使加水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可以加少少水。呢個豉油都幾香。係啊，好香。呢隻日本豉油，係咯。煮到佢上咗色就得㗎啦。咁快得㗎？係啊。可以啦，上碟啦，得㗎啦。係啊，咁快嘅？去旅行，梗係食翻啲簡單啲嘅，煮啲又唔使咁多醬料。我快啲試下先，好香。偷食，哇，好嫩啊！好嫩啊！我切佢嘅時候都覺得係。你試一個。係啊，真係好嫩啊！好好食喎呢個。好簡單㗎咋，大家都會試下整㗎。哇！呢個5等級嘅肥牛啊，我唔等你，我要哎呀，哇咁危險嘅你。唔係啊，要攞翻走呢個。哇，好食啊！媽，好唔好食啊？哇，好好食喎呢個牛，好緊要喎。我要食下呢個咧，福岡先有嘅菇先。落晒啲味啊，好好味啊！係喎，係啊，五郎個湯幾好味。應該個蘿蔔都好好食。我哋睇下個蘿蔔咧係可以咁樣一夾就爛㗎啦。煮咗一陣嘅喎，咁快腍。哇，係好入味啊！ The next day，我哋 book 咗士多啤梨園啊！呢個60分鐘放題任食嘅，然後大家可以剪完之後300 yen 100個 gram 攞走。喂，快啲行啊！喺邊度㗎3號啊，去摘士多啤梨啊！哇！今日好好天氣啊！係啊，天氣好好啊！我哋出嚟嗰陣時都有落雨嘅。係啦，
哇，好靚啊！我媽最中意就係食日本嘅士多啤梨噶啦。哇，呢個都好靚喎，仲有朵花花添啊，誒，唔好剪佢個花，佢個花係可能咩嘅，係咩？佢會再生多一粒嘅。好啦，哇，隔離巷都仲有好多喎，係啊，哇，嗰度嗰兩個好靚啊！係咩？係咩？我哋過隔離啦，咪頭先嗰度有兩個好正，呢度好多喎，但係咧好多都未熟嘅咯。好啊，好好食啊！你已經食緊啦，係啊，好好食啊！咁緊要咩？等我又試下先。哇，真係忍唔住哇！哇，好甜啊！係啊，快啲繼續先。呢度都好多嘛咩？咪整咯。哇，好多啊呢度！哇，呢邊仲多啊！哇，呢個好大啊！唔似手掌嘅呢個，你睇下幾似手手，哇，好靚啊！好大粒喎，全部都係啊，好靚啊！靚都唔係重點啊，係好食噶。哇，好好味啊，好好味！哇，呢度真係粒粒都大粒啊！係啊，睇下前邊，哇，呢個都好大粒啊，忍唔住係咁話我哋，哇！呢度成行都係紅噶喎。係喎，真係幫我哋食咗先啦。而家食啊？係啊，好味啊！喺個士多啤梨園嗰度，然後食士多啤梨，哈哈哈！好清甜啊！真係新鮮啊！呢單嘢一剪落嚟就食啦，阿媽。係啊，冇呢個行程 O 唔 OK 啊？梗係 OK 啦。摘咗好多，我哋可以喺出邊食，慢慢食啊！係啦。又食，跟住又買咗啲酒，自己摘嘅可以係啊， 300 yen 100個 gram 係嘛？係啊，呢度1000幾 yen 啦開唔開心啊？呢個體驗，OK 啊！如果中意我哋 YouTube channel 嘅話咧，記得訂閱、開啟小鈴鐺就可以留意到我哋新片噶啦，拜拜。